其實一直以嚟香港俾我嘅感覺都係非常割裂嘅。我哋前嗰幾日先去完香港，喺香港你揾本地人問路呢，佢哋係真係同你講得好仔細嘅。你出到地鐵喺邊個口度左轉，行過幾多個街口之後再左轉，再行幾步呢就可以見到間鋪頭。佢哋係真係驚你蕩失路㗎，但係呢，你都可能會轉個頭行入某一間茶餐廳嗰度就會俾人歧視。喺網絡上又係，你有陣時可以睇到一啲香港 IP 嘅人喺度話唔歡迎大陸人啦，大陸人素質好差啊，大陸啊好落後啊之類之類嗰啲。但係咧喺呢啲貼嘅評論區底下咧，多數都係會出現同樣係香港 IP 嘅人去反駁佢。我真係好驚訝於一個城市入邊，佢竟然會有兩種諗法咁極端嘅人。就好似今次香港大火，有人會覺得深圳消防喺蓮塘早啲咁集結係喺度做 show， 但係有人都會覺得多啲消防員過嚟幫手係一件好事。但係我覺得喺呢啲人命關天嘅時候，真係冇必要再你鬧我一句，我又鬧翻你一句，冇俾有心之人挑撥離間。因為好多嘢我哋係唔了解嘅，與其係有咁多心機去講呢啲，不如去關注下點解會8棟樓一齊燒通咗，幾時先可以用金屬架去代替竹棚？點樣先可以杜絕類似嘅事情再發生？真係唔好再嘈啦！